尋覓也不知，挫敗中難免，腳步也踏遍，讓我們歲月裏亦得到加冕。哇！你間好大啊！大極啊，都唔夠洛比塔魔王個城堡咁大啦。因為你唔係魔王，你只係扮咗二王啫。哇！呢個真係好靚啊！呢間我間房啊。哈！贏緊啊！喂呀！你睇輸咗啦！贏咗啦！哦，你朋友仔啊？係我叫 Gigi Uncle。你哋開大食會啊，定係化妝舞會啊？ Uncle 啊，個妝我畫㗎，靚唔靚啊？靚晒啦，不過點靚都好，都要執翻間屋喎。好，快啲。Uncle Woody 啊，可唔可以唔話俾我爹哋同媽咪聽啊？你咁樣算唔算叫做騷擾證人呢？好啦，落車。你想住幾日都得嘅，冇人會騷擾你。使唔使打個電話翻屋企？唔使啦。知唔知平底鑊放喺邊啊？嚇？知。哦，果然知訂嘅喎嚇。嚴格上嚟講，我先係呢間屋企嘅管家。去咗旅行嗰兩個先至係細嘅咯。巴閉啦嚇！突然間我食件細嘅，你食件大嘅，幾多成熟5成。點解唔留阿 Gigi 響度食飯啊？佢約咗人喎。點識㗎？媽咪知唔知㗎？佢見過啦，小學同學嚟㗎。Uncle Woody 啊，我拍埋佢嗰度係咪好矮啊？唔係啊，做咩咁問啊？中意人哋啊？唔好咁鹹啦，用幼鹽啊！幼鹽同粗鹽咪都一樣咁鹹。啊！我買咗隻新嘅馬鞭草茶，斟你試下。好啊。新型牙刷同毛巾咧擺咗喺廁所度㗎啦。今晚咧可能會涼啲，所以我攞張馬桶地俾你。水滾啊！啲茶等我沖。啲馬鞭草咧擺咗喺茶杯度㗎啦。
監嘅地方係咁噶啦，啲觀眾仔中意自出自入嘅。你講真㗎？咁係咪要我今晚留喺度做保安你先信啊？我點知你呢個保安係咪好人啊？好啊，今晚一於留低你喺度，同啲朋友仔一齊瞓。唔得啊！你今晚唔準瞓啊！我唔理啊！你唔可以俾你嗰啲朋友仔飛入我間房。咁好啦，女王，今晚咧你哋自己喺入邊安枕，我喺出邊做侍衛，有咩隨時嗌我。Sorry 啊，今日到埗打個電話俾我啦，一個人喺外面，萬事小心啊！Marcus 啊，羅春輝單詐騙案，我同佢傾過，佢決定上訴，等你翻嚟香港，我再約佢一齊開會。Woody 啊，到埗打個電話俾我啦，一個人喺外面，萬事小心啊！已到埗，不用平安，不用掛心。做咩？生冇床瞓唔着？唔係噃，我嚟睇下你呢個侍衛有冇偷懶啊？點知俾我發現原來你喺度睇書。係啊，坐喺呢張凳度睇書真係好舒服，因為佢係我親手做。呢張凳係你親手做嘅？唔好睇小佢，一張板凳咁簡單，其實好多功夫。淨係刨木都刨到手指頭都掘埋，300幾磅坐落去都冇問題嘅。你咩人嚟㗎？連張凳都要自己做？咩都要買翻嚟咁方便做咩？我就係中意間唔中可以慢落嚟，揾啲嘢自己親手做下，享受嗰個由冇到有嗰個創作嘅過程，咁咪有意思啲咩？早啲瞓，咪聽朝唔知喺度睇日出。Good night。唔好意思啊，Woody，今日要你上嚟。做呢行係預咗有開工冇收工㗎啦。喂，但係好奇怪喎，點解你仲喺香港嘅咧？學校有啲事，臨時去唔到 ，Vivian 自己一個飛咗過去。雙人度蜜月變單人自助遊，咁我成個賓道擺低咯喎嚇。得㗎啦，我夜啲會再睇嘅。點解啊？難得2個禮拜大假，同阿 Vivian 度假，賢仔我都諗住幫你睇住，突然間取消都有嘅嚇。我有個學生，我懷疑佢讀下精神有啲問題，最近嘅功課次都遲交嘅。最近呢一次發現係抄翻嚟嘅，我就梗係唔收貨啦。點知佢就同學校投訴話我性騷擾佢，而家學校要內部調查呢件事。冇聽阿 Vivian 提起嘅，件事太突然啦，我淨係同佢講話學校有事發生，我要留低處理，所以咪冇上機咯。咁個學生手頭有咩證據？暫時我知道係封投訴信咯，學校都俾咗個 copy 我。咁學校點睇啊？
嗱，講真，大學咧就最擇晒呢啲風化案㗎嘛，仲要係老師同學生添。萬一消息泄露咗出去，上唔上頭條都好難。定喎，冇做過冇得夾硬嚟嘅。總之有咩消息咧，第一時間通知我。我諗好快內部調查小組就會叫我翻去問話，到時有咩新進展嘅就話你知啊。嗯。呢封投訴信係講 Mr. Marcus Friend 佢性騷擾你，你可唔可以講下事發嘅經過？我上年開始上 Mr. Fan 嘅堂，佢落堂之後成日都會留我喺度，有時會考我，問我啲問題，有時係介紹啲參考書俾我睇。佢淨係留你一個喺度。係。你繼續啦。李丹係我教緊 PCLL 嗰班嘅學生，我教嘅科目係刑事訴訟程式。好多時李丹落咗堂之後都會留低問我嘢，有時得我哋兩個，有時有其他嘅同學喺度。嗰時我有唔識嘅問題問佢，佢都會好有耐性咁樣答我。我覺得佢人好好，好幫我。之後我同佢越嚟越熟，我哋單獨相處嘅時間都越嚟越多。咁係唔係每次李丹有問題問你，所以佢留低？有冇曾經試過因為其他嘅原因你留低佢啊？冇。冇人嘅時候，佢會搭我膊頭或者摸我背脊。我雖然覺得唔自在，但係都係當自己多心。可能 Mr. Fan 當我係朋友先會咁做。我從來冇試過搭佢膊頭，掃佢背脊。前排我病咗，趕唔切交份 case study 俾 Mr. Fan。佢話好明白我一個女仔去香港無依無靠，好辛苦。佢又話作為老師，作為男人都願意幫我。我嗰時已經覺得佢啲語氣怪怪地。係一份個案研究嘅功課，但係李丹交極都交唔到。後嚟佢話我知佢病咗，我批准佢遲交。Mr. Fan 同我講我做得唔好，未必會合格。我好唔開心，就一個人走咗去灣仔對啤。終於佢交功課啦，但係文不對題，更加俾我發現佢係求其喺網上面抄啲嘢落嚟交俾我，所以我俾佢唔合格。我唔記得咗佢幾時落到嚟揾我。喺我清醒嘅時候，我已經喺佢間 office 入邊。當日係李丹打電話俾我，講到想自殺咁，我即刻揸車去灣仔揾佢。我見佢飲到好醉，我話要送佢返宿舍，點知佢堅持話要到我 office 度傾。上到 office， 佢就嗌我要俾返個合格佢，我即時拒絕咗佢。我一擘大眼，見到佢塊面紅到好埋，好似想錫我。我件衫仲解開咗2粒紐。我嗰時好驚，我好想推開佢啊！我絕對冇做過啲咁嘅事。佢話個分數幫我唔到。當時李丹不停咁樣嗌我，叫我唔好將佢抄襲嘅事話俾學校知。我即時回答佢：抄襲係嚴重嘅過失，我唔可以幫佢隱瞞。我咁多年嚟，我成績都好好，我從來冇做過啲咁樣嘅嘢。係 Mr. Fan 教我用呢個方法偷時間，我先聽佢講㗎。依家我唔肯就範，佢就話我抄襲。如果係因為咁而畢唔到業，我真係好無辜，我唔甘心咁樣啊！咦，得你一個人食飯嘅？嗯，你唔係去 High Court 圖書館咩？借咗幾本好書，陣間俾你睇啊！仲有 banana pancakes， 我哋一齊食啊！唔使啦，多謝。我帶咗飯啊，你食。做咩今日好似冇乜心機咁嘅？冇事啊。係啊 ，Brian 想請你食飯，話多謝你上次咧帶佢咁靚嘅地方喎。冇啦，師傅交低咗好多嘢俾我，都未搞掂。你哋兩個去啦。唔係得我哋兩個㗎，康妮都去㗎。喂，係咪講緊4、6食飯啊？Quentin 你都去㗎嗬？我好多嘢要講啊。咁講亦都要食飯㗎，一齊去啦！一於咁話啦。
但係呢一度真係啦，同唐人街嗰陣味係一樣嘅喎。但係啲鬼佬唔中意㗎，我就唔同啦，我覺得幾好聞啦，好有歸屬感添。啊！之前咧我喺度住㗎，不過後尾咧天花有問題，我將係 Quentin 咋，嗰陣咧佢仲係工程師添。咁即係你哋一早識㗎咯喎？係啊，不過第一次識佢嘅時候咧，我爭啲誤會咗佢係水喉佬，知唔知啊？不過我記得咧 ，Jordan 以前好少咁樣落區幫手㗎。誒，周 Sir， 真係你，聽你啲同事講話你辭咗職話係嘛？係啊，今日同啲朋友嚟呢頭食飯。你走咗之後咧，有次我鋪頭對出條渠咧，鬼死咁臭，搞幾個月都搞唔好啊！打電話冇人聽，嚟到咧都係敷衍了事，唔使5分鐘就走咗去㗎啦。誒，上次你講掂咗個業主幫我哋做外牆維修，我都未幫班街坊多謝你。誒，攞個蘋果去食啊！要啦，要啦。多謝。你而家又唔係公務員，誒，整多幾個橙添。係啊，請啲朋友食。要啦。多謝多謝。你幫咗我哋好多㗎啦。成個明星咁喎。多謝你哋今日帶我周圍去玩啊！我哋飲杯。Cheers! Let's dance. Let's do it. 我大學之後未跳過舞啦，我唔係好得㗎。Same here. Sorry。唔緊要。嗱，報定安先啊！我跳舞唔係好叻㗎咋。我頭先踩住 sell 2次啊！而家隻歌咁快，我驚我踩死你。幫你叫嘅。試下。哇，咁好飲嘅，咩嚟㗎？咪薄荷葉同埋 lemongrass 咯。哦，我自己種緊都唔知添。你啊，成日上咗天台咧，又同佢哋講嘢，又唱歌喎，好似氹細路咁。Lemongrass 咧要半年先生到㗎，同佢哋傾多啲偈咧，長得快啲㗎。真係㗎？嗯。佢哋咧？好 relax 啊！平時咧，我放咗工就翻屋企㗎啦。我連公司隔離起咗等新嘅大廈咧，我都唔知。你做咩啊？個沙灘咁靚啊，啲人啊抌低晒啲垃圾。俾手我。嚇？唔好再執啦，整污糟晒隻手。你當我小學雞咩？
你咪小學雞係咩咧？今朝我唔用個鏟啊，都鏟唔到你起身，爭啲睇唔到日出。你睇下幾得意？頭先嗰隻咧係6棲寄居蟹嚟嘅。乜蟹唔係2棲嘅咩？梗唔係啦，有啲蟹咧寄居喺海度，有啲蟹咧寄居喺陸地度。啊，你都識幾多嘢㗎喎？少少啦。你咁叻，考下你啊！呢度對面係咩啊？南海咯。咁南海再過咧？西太平洋。啊，你又記唔記得5大海洋裏邊最大邊個啊？太平洋咯。啊，咁都俾你撞啱嘅。咁我哋而家咪企喺世界最大嘅海洋嘅邊邊咯。完全正確。你手我。嗱，我而家帶你行緊呢個沙灘咧，係全香港最長嘅沙灘。嗰度搭緊啲咩啊？係呢度居民咧，每年喺嘅時候搞嘅沙灘音樂節。沙灘音樂節？你冇嘢嘛？件事話就話保密啫，一定有人講出嚟。佢哋咁樣諗都係正常嘅。Mr. Fan 一向形象咁好，你唔使理人點諗㗎。Mr. Fan 係你師傅喎，你嚟見我會唔會唔方便啊？咁你係我朋友嚟㗎嘛，我嚟探你冇問題㗎。多謝你，Giselle。我喺香港真係得返你一個朋友嘅啫。之前我喺 JCO 都遇過咁嘅事，我唔會啞忍嘅。嗰陣時我去 JR，我太想保住份暑期工，所以 Kevin 對我做咗啲咩，我都冇反抗。如果嗰陣時我識得反抗嘅話，依家就唔會出咁樣嘅事。我都有問題，我太軟弱。搞咩鬼啫咁啊你？完全不在狀態嘅，你煩緊大學單嘢做 ？Vivian 知道未啊？等我去完旅行翻嚟先講啦。OK 喎，萬一有咩事嘅 Woody 會幫我跟噶啦。你忙你嘅嘢先啦。總之有咩幫得手，你隨便開聲。得啦。喂，出嚟啦！平時冇對啲學生咁好嘛，又唔係唔知自己嘢桃花喎，凡事劃清界線好啲。你講到我真係有做咁，我識你咁多年啦，你咁咩朋友嚟㗎？哇！誒，呢度咪有個花樽嘅咩？唔見咗嘅。博大象隻花好靚啊，男朋友送㗎。係啦，都叫佢唔好嘥錢買花，佢硬係要買。哇！全世界都喺度啊！係咧，你哋有冇聽過范大狀性騷擾女同學嗰單嘢啊？喂，你日日喺 Chambers 嘅喎，收風收到咁遠？誒，我個位收風就最易㗎啦，你哋唔知咩？啊，唔怪得范大狀有假都唔放，就走嚟翻工。仲有啊，個女仔送個功課上嚟㗎，白白淨幾靚女㗎。有啲人話個女學生係范大狀嘅女朋友嚟㗎，後尾男嘅話要分手，女嘅就反咬佢一啖，話佢性騷擾。但係做個女朋友就唔止性騷擾咁簡單啦，我估可能係企圖咩都唔得。喂，你想像力咁豐富㗎，師傅肯定俾人屈㗎嘛。但係點解個個都唔屈，淨係屈佢一個啊？可能佢暗戀師傅不遂，咪冤枉佢咯。你估師傅見靚女少咩？件事都未證實，你唔好再亂講啦，好嘛？我做嘢先。我都係。喂，其實 Hanson 同我講過師傅呢單 case 㗎啦。
但我估唔到原來咁多人點知道。而家傳到咁亂，爭在未講亂倫咋？一人一把口，再咁傳落去，都唔知會傳成點。姐姐話 Hanson 同我講話呢個女仔喺你之前間 firm 度做過喎，你識唔識佢㗎？我識佢㗎 ，Quentin 啊，你都見過佢㗎？我嗰次嚟 Chambers 揾師傅嗰個，個女仔好靚嘅咩？師傅使死都要佢。師傅早晨。早晨，早晨。陣間你哋兩個食完早餐唔好搞其他嘢住，有一日嚟我房，我有嘢同你哋傾。好。唔使幾耐你就 call 到到巴，獲認可為大律師。雖然之後仍然要跟另一位師傅學民事訴訟嘅嘢，只會完成1年嘅實習期。但係你哋都跟咗我咁多個月啦，我想趁而家同你哋檢討翻之前學過嘅嘢。Quentin， 你講先。我初入嚟嗰陣時咧，諗嘢就係識一條直路唔識轉彎，俾師傅鬧得多，學識咗要靈活變通。我以前做工程師，拆一埲牆起一棟樓，嚟嚟去去都係考慮幾個因素，全部都有數得計。但係打官司就唔同，特別係刑事，變數有好多，每一次拆解嘅方法都唔同，而且打嘅方法更加唔止係得一個。做 counsel 要有批判性嘅思維，推敲嘅時候要按常理、按邏輯，但係同時要接受有啲嘢係冇邏輯可言嘅。1萬個人可能會出現1萬種嘅犯罪手法。至少你啦，你由見習律師轉做見習大律師，有冇後悔啊？後悔就冇，都係我中意做同埋想做嘅嘢。不過心態方面就想調教下。點解呢？我之前好天真，我覺得我想幫人，所以就做大狀。但係做落之後，我先至發現原來做大狀唔可以咁主觀同埋感情用事。其實制度本身嘅精神就係 We're all equal before the law， 即係話無論我幾唔中意嘅 defendant 都好，好似林建威，好似阿詩咁，我都要繼續幫佢打落去。我明你講乜嘢，但我哋唔好混淆咗律師同法官嘅角色。律師要盡律師嘅責任，有冇罪應該由法官去判。可惜嘅係社會風氣都習慣咗未審先判啦。師傅啊，最近除咗法庭嘅 case 之外，有冇嘢需要幫手啊？冇，我對自己有信心，我亦都相信呢個世界有公義，真相遲早會水落石出。你懷疑師傅有做過係咪啊？我知咁樣係未審先判，阿丹同我講。我唔理呢單同你講過啲乜嘢，我直覺話俾我聽，師傅唔係啲咁嘅人。你對住師傅咁耐，佢份人點，你應該好清楚。但係每一個人都有好多面，我哋認識嘅師傅只係工作上，但係佢私底下係點，我哋都唔知。咁啊係，就好似你識咗我咁耐都唔了解我咁。點解你覺得我唔了解你嘅？咁你好了解我咩？就係唔了解嘅。咁點解你咁想了解我？想了解咯，吹乒乓咩？即係點啊？咩點啊？你講緊咩？即係你想唔想俾我了解啊？即係咪咁難了解啊？我唔想答你呢個問題。I have the right to make sense。聽你咁講，都係個學生一面之詞啫喎，咁佢作到天花亂墜都得㗎啦。今日就係咁啦。其實我真係唔介意同佢當面對質，講清楚當晚發生咩事。只不過係程序上，我哋係要分開嚟問嘅啫。仲有冇其他證人嘅口供咧？仲有個保安，佢話聽到把女仔聲喺個房度嗌唔好唔好，其實就係個學生喺度嗌緊我，叫我唔好將佢抄襲嘅事同學校講。聽你講咗咁耐咧，呢個保安嘅口供對你最不利，係咯？點解你接受小組調查嗰日，你冇叫埋我嘅？一來你都忙啦，二來個小組係唔會接受有律師背景嘅人在場。
可能係為咗保障各方嘅利益啦。萬一將來上庭，都唔想當初個口供對大家都不利。其實我唔驚佢一面之詞嘅，因為佢所講嘅完全係大話嚟嘅。我幾時開會見下，幾時上 court 打官司，有晒記錄嘅，冇可能係佢咁講話一個星期見2、3次。你都搞咗咁多年啦，若果你係咁嘅人啊，一早出事咯。我俾登勤笑我啊，話我唔顧身世，唔識得保護自己。其實我不嬲都係咁樣對啲學生同徒弟，幫得到嘅就盡量幫，從來都未試過出事。你而家啲後生仔女咧越嚟越早熟，好惡搞嘅。咪啦，我都係叫我老婆咧睇緊呢個女。你個女好細嘅啫喎，咁快驚佢學壞？細，大過賢仔2歲㗎，15歲啦。佢已經開始識得問阿媽好多嘢啦。你都係啊，唔好對個仔咧懶下閒唔理啊。我個仔自細真係天生天養，唔使我點理㗎。最弊唔係你個仔有問題啦，係而家啲女仔係好狼死嘅。我哥個仔將來好難娶老婆。如果你唔介意我個仔細你個女2歲嘅咧，親上加親啊！而家傾埋佢啊！黐線，咩年代啊？爹哋，餐都啲。食咗飯未啊？食咗飯啦，仲有剩添嘛？咦？呢間嘢幾貴嘅喎？咩朋友請你食飯咁闊綽啊？你唔係話同同學去睇戲嘅咩？人哋請你食飯，有冇請翻人睇戲啊？有啩，我去沖涼先啊！你個仔係好古怪怪。復活島好玩嘛？我知你嬲，但係可唔可以復一復我？我等你電話。做邊啊？呢個 Apps 咧，成日都彈啲嘢出嚟，幫我整走佢。哦。頭先同邊個同學去睇戲食飯啊？幾個同學咯，搞掂。俾啲酒我啊！哦，嗱，啲豉油嚟嘅喎。sorry。落啲酒咧，可以辟咗啲腥味嘅。嗯。俾啲蒜頭同豆豉我啊！ OK。咁可以蒸得噶啦。不如你幫我洗菜。嗯。啲菜咧要揾洗潔精洗下佢嘅喎。洗潔精？嗰啲唔係真係洗潔精嚟嘅，係 veggie wash 嚟嘅。浸佢半個鐘就 OK 㗎啦。有咩用啊？係洗走農藥啊嘛，乜你唔知㗎？哇，好似好好味咁喎！隨便稀飯。嗯，你平時都係餐餐自己煮㗎？係啊，我最享受就係咁樣。乜你唔係嘅咩？好似咁樣喺屋企坐喺度食唔多。唔緊要，今餐補翻數。你笑咩啊？我笑你好易養，一碟菜一條魚就可以氹得你咁開心。做咩？我講錯嘢？你講得一啲都冇錯，炒碟菜蒸條魚有幾難啫？但我已經唔記得上一次我揸鑊鏟煎蛋係幾時咯。咁唔緊要啊！聽日中午嗰餐留翻俾你煮。你又想啊？阿 Marcus 啊，全教你同我揾到幾個案例啊，等我慳翻唔少壓力。我同我咁多 counsel 合作，我都同你合作啊，最放心㗎。拍住你，我學到嘢就真。咁我唔係咁講嘅，係咧，有冇興趣嚟我大律師公會幫下手㗎嘛？有你呢個主席睇住，就乜都夠啦。副主席香蚊魔，佢早就講咗，只不過係做1年嘅啫。所以大家想提名你，如果你肯嘅話，大班人服我意啦。我諗有件事你都聽過，大學嗰邊正係調查緊我關於一單性騷擾嘅投訴。我讀 U 嗰陣啊，舊有 professor 俾人投訴咯，我一樣冇事。如果你真係有問題嘅，一早就出事啦，使乜等而家啫？諗諗係啦，OK。
我幫你。唔使啦，唔多，一人一箱啦。咁多你點攞啊？唔該。哇！全部 bundle 都攞翻屋企啊？係啊，師傅放假啊嘛，啲嘢積埋喺公司未做，一次過攞翻屋企做晒。你攞住咁多嘢，我兜埋你啦。好啊，唔該。你今晚應該要開 OT 嘅喎，冇時間煮飯食，想買埋外賣先翻去。都好喎。廚師啱啱走啫喎，買埋佢嗰份啦。唔使啦，廚師今日同 Brian 食飯啦，唔使預佢啦。估唔到咧，個餐咁多嘢食喎，不如一齊食啊！好。呢幾日咧，我嗰層啲人係咁喺度講范大狀懷疑性騷擾嗰件事，講啲説話似層層，都幾難聽下。師傅不嬲咁少花邊新聞，而家男人加女人再加性騷擾，未聽嗰啲係想聽，未講嗰啲更加想講，有乜辦法啊？唔傳遍成個地球啊！你點睇啊？我唔信㗎。今次師傅去復活島，范大狀仲要偷偷地同我夾 schedule， 諗住去買機票俾個 surprise 師傅。佢哋兩個感情咁好，有咩可能會咁樣做啊？我都信師傅嘅為人。Hey， Hi， 嚟咗啊？係啊，我上嚟黐餐啊嘛。我哋咧就食外賣啫，邊度好似你哋兩個咁 sweet 食燭光晚餐啊？咁我哋下次4個人一齊 double dating 啦嚇。好似唔係咁好喎，我驚咧，我同 Quentin 好似電燈膽咁，我實太大纏住你哋啊！咦，咩嚟㗎？啊，幅畫嚟㗎。我哋行街嘅時候，我睇到中意咪買咗咯。我諗住掛喺間房度啊嘛。不過幅畫咁重咧，要加硬釘先穩陣嘅。我幫你整埋先走咯。哦，個工具箱咧，我上次整完槍架，擠咗喺櫃下邊，等我攞。呢啲。喂，住先，幅畫掛喺度好唔好啊？你做嘢嘅時候咧，擔高個頭就望到啦。嗯，好啊，唔該晒。咦？哇！你認唔認得呢個盒啊？嗰陣時我讀 law school 嘅時候，係你送俾我㗎。你同我講呢一個盒唔淨止我嚟裝假髮，仲裝埋 all my hopes my dreams。係咩？我有咁講過咩？係你俾咗信心我，令我覺得做律師唔係一個 impossible dream。原來 Giselle 成日睇戲嗰個影響佢好深嘅人就係你啊！李丹，你明白今次我哋見面嘅目的啦，嗬？明白，係尋求和解。小組尊重你和解嘅意願，而 Mr. Fan 亦都肯坐低同你慢慢傾。學校更加歡迎投訴人同埋被控訴人能夠和解呢件事。請 Mr. Fan 入嚟啊！Mr. Fan， 我知你幫助我好多，我好應該感激你至啱。為咗呢件事，我好唔開心，我集中唔到精神上堂做功課，我夜晚瞓唔到覺，成績一落千丈。李丹同學，如果 Mr. Fan 為呢件事向你道歉，係咪你就唔再追究呢 ？Mr. Fan， 你願唔願意為呢件事向李丹同學道歉呢？我願意喺傾清楚事實真相嘅大前提下和解，但係我唔會為我冇做過嘅事而道歉。就性騷擾呢件事，你有冇嘢要問 Mr. Fan 呢？你唔記得咗你成日落咗堂之後留低我嘅咩？請你講清楚成日係幾多次啊？同埋我用乜嘢原因留低你？有一次你話要介紹參考書俾我，你冇留低其他同學，你就係留低我一個。最近嗰次，你話要同我講警權啊、警察調查截停啲程序啊，你講咗成個鐘㗎。
介紹參考書係因為你想睇多啲書應付考試，仲有嗰次係因為你落堂之後仍然有好多問題要問，所以我留低同你講清楚。其實嗰日仲有好多同學要問問題嘅，因為等得太耐走咗，所以課室就剩翻我同你啦。仲有㗎，嗰次你話你係唔記得嘅，我可以補充嘅。仲有嗰次係因為你年頭嘅測驗考得好差，我將你同埋幾個最低分嘅同學留低傾你哋嘅問題，但係後尾你又走翻轉頭同我講分數嘅嘢，所以課室只會剩翻我同你兩個。但係你真冇人喺度，你真記？趁機乜嘢呢？經你講清楚。做過啲咩？你最清楚啊！李丹同學，你對我嘅指控非常嚴重，我請你講清楚，我做過啲乜嘢？人前埋頭全力向前，迎照着挑戰，有你做我的一張靠椅，人尋求同伴感染，原來憑藉溫暖，再困倦也能支撐每天。法庭裏和你作莊堅，面臨着何事形勢要不變，價值與路線，理論與實踐，在每段過程裏亦好好發展。我和你如樹幹攀枝，面臨着何事尋覓也不